張寶兒、袁偉豪報喜，細仔袁揼揼同哥哥餅印樣。袁偉豪同埋張寶兒尋晚喺社交平台公佈二胎袁揼揼已經出世，為大仔袁咕碌添咗個弟弟。佢哋兩個留言：袁揼揼期待你好久了，第一眼睇你覺得你同哥哥好似樣，但仔細睇你嘅頭髮多多，嘴仔細細，下巴尖尖，原來係爸爸媽媽第二個變體。佢哋多謝好多家人同埋朋友們嘅祝福加持，繼續話爸爸媽媽沒有很緊張，整個孕期都洋溢住莫名嘅喜悅。呢一整日更加好激動，好開心。最後係歡迎仔仔到嚟，多謝佢選擇佢哋呢一家。其實袁偉豪前一日已經喺限時動態劇透，着咗入手術室陪老婆嘅一次性保護衣物。今日袁偉豪亦都翻返去電視城，為歡樂滿東華電單車特技表演彩排。蕭正楠慘遭搶愛，向老婆投訴，黃翠如承諾同時愛兩個兒子。蕭正楠同黃翠如嘅仔仔蕭哈哈出世之後，不時晒一家三口幸福家庭照。今日翠如喺社交網貼上多張同阿蕭出埠工作嘅兩口子合照，留言爆蕭哈哈出世之後，阿蕭慘被仔仔搶愛。翠如留言指蕭爸爸呢7個月嚟同佢講咗好多次，被佢忽略咗。從一開始佢以為阿蕭講笑，到後來先至知道老公係認真嘅，有點傷心。翠如坦言，自從有咗蕭哈哈，佢嘅重心不自覺咁轉移，關係每一個轉變亦都係一個學習。佢相信唔單止發生喺自己身上，亦都發生喺好多新手爸媽身上。佢話感恩有呢一個短短3日嘅出埠工作，重新感受到你可以重回我嘅中心點嘅快樂，亦都感受到我被你圍繞住嘅快樂。好吧，現在我要接受，要同時愛2個兒子。佢仲笑指今個 post 放咗好多阿蕭嘅相，一張哈哈都冇。佢話會繼續學習，繼續努力。